看疾病與苦困，饑荒中瘟疫裏，看憤怒和懼怕在蔓延。今日咧，我哋會彈呢一首榮與降下，咁佢本身咧係屬於 G key 嘅，咁咧佢就只有得一個 F sharp 嘅啫。咁我哋彈個 scale 咧就係，咁咧佢喺G chord 嚟講啦，第一個 chord 咧，咁我哋可以彈 G 啦，咁啊最簡單個款。跟住咧，我哋個 bass 咧就會彈 F sharp， 咁你右手可以彈 D 啦。咁如果彈嘅時候咧，你可以咧做少少轉位，例如好似我咁樣啦。咁樣一開始 G chord， 跟住 D， 咁啲 D 咧，咁我就左手就彈 F sharp 啦，右手咧就係 A， 跟住 D F sharp。瘟疫裏就係 C， 咁啊最簡單呢個啦。然之後 C minor 咧，就係第三個人 flat 咗佢，跟住蔓延。咁呢個係 D chord 啦，咁我就彈去 F sharp A D。咁如果你話想彈翻原本呢個 root position， 其實都係可以嘅。咁我哋喺第四行啦，咁啊一樣都係咁樣嘅啫。咁啊 A minor， 咁啊彈翻呢個最簡單。然後咧去到C chord 咧，咁我哋右手就彈翻 root position 啦，左手咧就彈 D， 一路都係彈 D 嘅。有一個提升嘅效果啦，然之後咧去到 D7，D 就係呢個嚟嘅，7咧就係降低一個半度、兩個半度，咁呢個就係 D7啦，就係咁啦。咁所以咧加埋一齊咧練一練咯喎，左手咧就一路都係 D 嘅啫，右手咧就係 C， 跟住 D， 咁你練嘅時候咧就係兩個 chord 咁樣練啦，就係咁啦。咁我哋就試一次咯。看疾病與苦困，饑荒中瘟疫裏，看憤怒和懼怕在蔓延神你。心禱告，願你的旨意成就在這裏，榮耀的彰顯。咁就彈晒個正歌啦。咁其實咧，副歌裏面咧啲 chord 都差唔多嘅。咁我哋一齊去睇一次咯。第一個咧就係求你細聽就 G 啦，跟住就 D， 然之後咧我哋繼續褪落去咧就係 E minor。咁咧我就係直接就彈咧就係 B 同 E 呢個，跟住咧再褪多一格咧就係 G chord， 咁我就會咁樣啦，由呢個 B E 變做 B D 咁樣，咁咧我加埋呢一個，咁啊左手褪一格啫，本來係 E 呢個位啦，褪一格咧就會變咗做 D 啦，E minor G bass on D E minor G bass on D， 就係咁啦。榮與降下就 C 啦，跟住去到 B minor， 咁所以咧其實咧由 C 去 B minor 呢一度咧都係你見到全部都係褪一個，呢度向左面褪一個啦，左面褪一個啦，左面褪一個咁樣，咁我哋一樣咁樣練。跟住咧就去到轉化就 E minor 啦 ，E， 咁我哋嘗試咧就係練習到咧比較近啲嘅和弦嘅，即係譬如話B 呢個位啦，跟住去 E minor 咧，咁我哋專注喺右手先 ，B minor 轉 E， 就係咁啦 ，B minor，B D F sharp 轉 E， 跟住就 A minor 啦，然之後都一樣嘅啫。
咁咧所以呢度應該就冇乜太多嘅其他問題啦。咁我哋就練埋正歌嗰度示範一次啦。求你細聽，哭泣如吶喊聲，漆黑絕望的都市，渴望你憐憫臨在，榮雨降下，枯乾的都市能轉化，求主帶領從軟弱裡興起，求主細聽，哭泣如吶喊聲，漆黑絕望的都市，渴望你憐憫臨在，榮雨降下，枯乾的心在你恩手中力變化，行公義好憐憫，全謙卑的心踏主足印。願呢一首詩歌咧，可以俾我哋咧有一個禱告啦，咁咧向神去祈禱，願神嘅憐憫咧可以降臨喺呢一個城市裏面，我哋咧亦都去依靠住主，求主咧去賜福。我哋一同為着香港呢個地方去祈禱啊！